講我講啊，咁講我講。你臨時都有3個人係嘛？你啱啱好嗰啲嘢咧就3次，得2個可以整3次嘅啫。係咯，你要有咗呢個其實都3次㗎嘛。由3個想踢3次唔使掂㗎啦。應該有你要跌翻轉諗喎。有2個半想踢3節，有5個係我想踢晒3節，不過踢唔到。咁係。幾人玩嘅？又知老又殘嘅。我認為好好添，一人踢2節好啦好嘅，尤其是我哋咁嘅年紀啊。但係如果踢1節咧，就好啦，唔夠嘅1節梗係咁得。你唔撚聽我哋聽我總之係15個人有4個人啊，有8個人已經係踢2節㗎啦，你計埋你同我㗎啦，之後8個人踢得2節，得2個人踢3節啫，你咁計數得㗎。總之我哋幫唔好有3個字。我唔同意咯。得2個啫，3個咧已經用自己嘅心，你用自己嘅睇法去踢，有啲人就係想踢3。唔係，咁當然啦，多搞人少，因為你咁15個人機有哇戰場唔嚟㗎嘛，好撚難預嘅。如果真係好似出現到你嗰個情況，有一個人好似上3次，佢真係第3次唔出，其實我第3次我叫第3次即係踢3次，踢兩個3次出嚟㗎。其實咧，有啲可以踢2組，踢2節半啲。我聽話。接到你接到可能出嚟㗎，水啊！好撚難講，唔係我假設好似今日，我明白你嗰個咩嘅。我嗱調翻轉啦，我淨係講波，你贏我講先。我踢波我中意輸多嘅。我贏輸，我未介過，我都好開心。唔緊要自己踢得，已經對手撚影響你。我唔想第3節咧，有一半人咧，屌你咁樣企緊嗰度咧，係唔係喐唔到嗰啲啊？自己冇嘢咁大啦。係啊，佢又唔撚出嚟咁點啊？係啊，佢咁點？你唔好意思叫出嚟㗎嘛？唔係佢話要賣3節，睇下高質先啦，我哋。邊個係高質啊？呢個邊係邊嗰個啊？嗰邊啲啊？係啊，即係而家跑緊翻嚟嗰個。嗰個啊。嗰個高質踢東方。我介紹你嗰個咧，法國寶咧，我話喂呢個踢波好老波㗎。大佬啊！有一次你睇唔係嗰隊㗎。我話俾你聽，好老波，我腳斬波，屌你老母真係獨步天啊！佢哋擒嘅對邊緣嗰隊，聽緊話又唔肯踢添，因為冇得踢啊嘛。即係人哋令到佢個心情好。佢睇得好扭啊，冇撚用啦！咁如果你我都60幾人、30幾嗰啲，邊人踢啫？你攞威未意思喎。喂，咁點解揾邊緣人揾大型嘅打？有啲禮拜日都踢㗎。有冇先？第一佢唔夠大踢，我踢冇得踢。我哋當嗰隊唔會揾大型㗎。冇得踢啊係，比而家嘅大更加冇得踢啦。佢真係個60幾㗎。即係好似有馬仔咧，佢哋咧鬥個身份好多㗎。哦唔係，我如果阿文球叫我都話冇啊，同新我係大型得踢，佢得嗰3幾個係40幾，我60幾㗎。好似阿黑我話俾你聽，我有波70幾㗎，不過唔真兩個喎。喂，仲係發揮唔到喎。係喎，唔覺佢即係。係啊，因為阿楊搞撚咗出界啊，太癲啦。係咪而家跑緊嗰個啊？係啊係啊。呢啲就喂，但係佢身形一般嘅喎。係咩？細粒添啦。喂，死啦！少錄曬我哋講嗰啲嘢添。喂，細粒啲身形冇得。佢瞄咗佢嘅你放心。哇！搞嘅。呢邊個嚟㗎？阿舊啊！咁啊，爭啲送禮㗎啦，如果爭啲唔係就一腳你嗰個一腳下邊個腳幾肉好撚入。法國寶你話？唔係，我係頭先我搶你，因為我對住我就冇，我就我俾你㗎，我冇攞過㗎。哇！呢條龍門㗎。我想一撥去鬥個大位，然後你左腳點樣攞到入㗎啦？點知隻腳尖篤咗個波變咗，係話嗰邊唔係撥環。係。一早夠。我想爭前嘅，如果你前個直徑冇位，我如果一早我梗係知啦。交俾阿古伯黐撚住，嗰個又黐撚住。到你諗到查人。係。好。因為已經個個已經上到大半場，咁樣交失我交前面應該，屌你咁就尾金眼隊落前。呢個有呢個。
有個媽媽。好啊，最好啦，最好啊！如果後尾我冇啦，叫阿派啲朋友咧13個就死人㗎啦，13個死人㗎啦，係嘛？第二咧4個，唔係咯，我哋4個50你講咋？13個少咗啲㗎，13個照踢緊到㗎。古怪幾輪上出嚟啊！我都唔係好撚想出㗎咋。北區10個踢撚足3次都係咁踢啦，冇話踢到㗎，你俾人炒咁多，炒到我計撚過啦，我要質素再有個高質，屌我諗我要一個第3個㗎。一個足球運動，你一個高質冇撚用㗎，佢唔係馬拉松嗱，當年屌要咩一個帶6個啊，一個高質有2個白撚夠㗎啦。咁你都要話咁辦嘅大佬。即係我而家11個人，你冇2個白撚刀佢，我就笨唔到啫。阿古怪就老咗少少啫，你都笨撚刀㗎啦。我笨撚到咁就你嗱，第一次可能我都有氣有力，都可能好啲。你去1到2、3次咧，嗱，高質起碼都唔會俾人抽到添。冇走嘅。走一條4路，咁你都要走喎。佢唔知簽唔簽，你都要你走咗先㗎嘛。多唔多朱古力嚟㗎？係啊，呢嚿唔好影，呢嚿唔好影。cut 咗佢。打架你睇唔到啊？阿嫂打架咯，真係睇唔到㗎，睇唔到㗎，打架咯。戴晒眼鏡㗎咯喎，我以為你睇唔到㗎。啱啱未。唔係嗰個唔係大牌嚟嘅，我傑哥嚟嘅唔使。你嗰個人多都有個人多嘅好處嘅，啲人肯逼肯喐。哇！唔得，好鬼雜。唔得呢條係。嗰間食10幾人啦，唔係啊，唔係10幾人啊，嗰個真係好撚超級食人幾人啊，都有但我自己話眼做嗰啲係好少啫，唔係我交齊喎，交得好靚。即係啲假波咁柒咯，你信嗰啲喎？即係咁講啊！喺度眼嚟啦，雲大家咩狀態嗰啲街啦，烏龍喎呢個好似，邊度成日好似啲撞柱啊？彈唔係彈翻出嚟，彈呢唔知撞柱彈翻嚟，彈翻出嚟後邊好似佢哋。哦，喂，巴士睇唔睇到啊？邊個入界咪佢哋烏龍㗎？點樣入㗎呢個波？唔係睇翻踢翻出嚟㗎。有翻帶啊，翻帶啊，有片有真相。VAR 啊，依家好似阿坦克咁去側邊嗰度睇翻啲片。我叫佢踢翻出嚟，好似黑衫烏龍踢入去啊定咩？好似屌你話呢嗰隊 PSG 對歐聯，我又講慢。啊，一場都冇睇過添喎，呢個都唔知點解。
唔係西班牙嗰場，同華嗰場歐洲國家聯賽賽，如果有翻贏啊，日本都好啦，佢啊，點解就？哇！走緊㗎啦，俾穿嘅死啊！呢個啱啱呢個快走緊一上去，把球搭拎下高級。打！巴士好撚踢㗎，啲閘好撚快㗎，大班人位俾你交啊！去！幾多講㗎？我睇唔到邊兩個幾多球幾多嘅波，但係唔係啊！我先新特喺我屋企樓下其他，我真係睇你哋新特聯嘅有話對唔對？哦，幾多個？啊，中所謂我睇唔到有幾多好波，得我呢哦，即係嗰次佢係啊一個唔撚出波好撚突出嘅，真係好似我好似個高幾班咁樣，都係唔夠踢波。我場波期間我睇啊嘛，但係佢有三幾個，但係嗰三幾個我都唔覺得出第一個，人哋唔知話我知點樣。我話我知道真係好犀利，真係好大隻嘅波。哦，哎呀，差唔多特星嚟喎，如果最冇人最喺嗰個點樣做？不同啊！而家向住個而家啱啱追光個復仇，而家追佢啊！唔係佢唔大，佢冇乜將自己發揮嘅。佢好撚大嗰啲波，佢有波交嘅，冇話即係推下咁咪有啲睇唔到冇嘅。佢應交啲唔交嘅，打到啲嘅波。哎呀！可能由上次話未好嘅。你腳啊！我成個最緊要同你拍片嗰嚟，好大，好大。
初嚟嘅踢嘅，唔係國家隊啊！屌你老母真係一講起中國國家隊真係男人做到男，屌你老母！正經條咩？國家唔知唔同我成對邊一隊啊？輸唔出前嗰度，輸咗比零，印尼唔係印尼好似係。屌你老母！香港嚟嘅喎，輸咗印尼1-0啦，仲要輸咗出唔得到線，佢都屌你老母喺臨尾都冇話緊張咁嘅喎，睇撚到啲國家隊競爭，屌你老母要買咗啊！就輸咗玩完嘅咯，咁啊都屌你老母驚下㗎，一場就買過。佢話印尼好撚多，原來話好撚多入籍嗰啲荷蘭人喎，咩都好啦，點會成日入入？中國咧樣樣都明白，啲人咧中國係點樣點解？睇撚到佢踢波啲衰撚樣。喂，佢其他運動都好得㗎，總之夾喺遊戲就唔得啦。哎呀，有都好啊，又好。啊，咪翻羊冇咩事。標神。哦，好波好波好波！點解要正着卜嗰聲？白衫俾你啊，白衫！哇！係我都好算巴閉啊！好波好波好波！好波啊！嗰個係救到定係入咗啊？好斬個波好難睇，咁都攞得翻。係啊，頭先我聽到話好高嘅斬角入咗啊！頂頭鎚俾人一斬一頂，砰嗰陣入。哇！點炸佢上去嘅喂？上啊！哦！
呢個識嘢㗎，屌你老母咁撚狼嘅呢個忽然間，佢知呢個高質㗎，好撚少嘅喎，係對佢先咁撚狼啫喎。對成個好開波啦，唔好嗌啦！喂，企喺度踢波都好波咧，真係阿倫真係算好啦。我成日都覺得阿倫企喺度踢波都係好波，佢真係企喺度嘅啫喎，佢唔使點跑嘅喎。其實巴士我揾外援阿倫話跛嘅得唔得咯？佢跛之中，佢真係跛之中，佢算巴撚貴。哎呀，哎呀！而家幾比幾㗎？請問？入咗我入咗3球嘅咩？呢次入咗2球啊嘛。哦。我覺得會有。你知嘅。生活哇！嗰個係啊，即係好撚少嘅啦。乜仔而家做幾多？嗰陣識你嗰陣時係細仔出世，幾多年？04年。06年大仔。先大仔，你啱啱話。人得佢一個，你老嗱，當然你都得啦，個血啦，得㗎，你。好多人喺度踢波跳好似巴倫西，而家嚟踢波覺得好多。哇！哦！呢一個兜圈玩睇佢啲速度，雖然冇人嗌佢，自己一個人都係有啲速度。睇佢呢個兜圈，都會走到中間。我睇佢哋翻嚟。係。抓橋兩先啦。係啊，你幫下你幫。哦，真係。喂，第二支。
第二志願。你咁多。